兩個人嘅太極拳對練呢，係一個目前太極拳最高級意境嘅套路，因為呢個套路啊喺中國只有沙國正老師傅係打得好好嘅。要對練呢套太極拳對策、散手對策，相信有好多人都曾經學過，但係兩個人對手啊冇經常咁訓練嘅話呢，係好難練得好嘅。早喺30幾年前呢，何偉廉師傅喺中國大陸嘅時候，佢係父親教落嚟幾兄弟，因為係兄弟嘛，兄弟大家同食同住，24小時都見面嘅，所以呢就會練得好好啦，練得好純熟啦。當時喺中國經常有嗰啲所謂國慶啊、五一啊嗰啲咁嘅節日嘅時候呢，何師傅同埋佢啲細佬大佬呢，啲兄弟呢，經常都會參加呢啲表演節目，都係上台打呢個太極拳嘅對打，所以嗰啲掌聲啊，拍到手掌爛。呢個係30幾年前嘅事啦。咁而家何師傅前後呢，都教咗幾十個徒弟學識打呢套散手對打，但係真正能夠練得好嘅呢，係冇幾個嘅。而家呢個 Kenny 呢，係算係練得唔錯啦。一個外國人能夠練成咁呢，都好難得㗎啦。呢個係算佢好有恒心、好有用心咁去學，先至會有今日咁嘅成績嘅。